Hello，大家好。咁今集呢，我想同大家分享嘅係黑眼圈啦。咁因為成日呢，好多人都會問我啦，究竟點樣可以減淡呢個黑眼圈啊，同埋令到呢個黑眼圈冇咗嘅。咁我諗減淡黑眼圈呢，市面上面而家比較流行有兩種方法啦。咁一就係打呢個 Teoso 黑眼圈針啦，第二呢就係呢一個童顏針，係啦，童顏針改善呢個黑眼圈嘅。咁你話至於要完全冇咗呢個黑眼圈呢，咁我諗就冇乜辦法可以令到佢冇晒個黑眼圈嘅，係啦，咁所以而家市面上邊咧就比較流行啲就呢兩個方法啦，係啦，咁然而呢兩者咧，譬如話童顏針啊，同埋呢個 Teoso 黑眼圈針啊，究竟個分別係喺邊咧？同埋究竟邊一個產品比較好啲咧？係啦，咁同埋佢點解會令到佢冇咗個黑眼圈先？係啦，大家要知道點解佢呢兩樣嘢可以令到佢個黑眼圈減淡啊，唔係冇咗黑眼圈，係減淡個黑眼圈嘅。係啦，咁我稍後就會同大家分享呢兩樣嘢啦。咁我哋而家首先講下啦，點解會有黑眼圈啊，同埋黑眼圈係點樣形成㗎？咁同埋有啲人個黑眼圈係青色啦，咁有啲人個黑眼圈係茶黑色嘅，究竟點解會咁樣呢？咁其實好多時啦，有啲人唔瞓覺啊，睡眠不足啊，同埋呢一個即係成日打機啦，搞到隻眼好疲倦嘅，咁呢啲嘅問題咧都會影響到有黑眼圈啦。因為有啲人可能係天生啦，即係佢哋個遺傳嘅，可能全個家族啲人都係有黑眼圈嘅。咁另外一種咧，朋友咧就可能係荷爾蒙有問題啦，又或者佢哋本身個黑色素咧沉澱係比人哋特別誇張啊，即係可能特別厲害啲嘅，佢哋嘅黑色素沉澱係啦。咁有啲男士啦，講下男士先啦。咁有啲男士可能係個腎氣虧損啦，因為腎氣虧損都會導致到佢一個眼咧會有呢個黑眼圈嘅。咁而女士啦，咁女士咧就可能月經嘅問題啦，係啦，即係有啲人可能月經之前啦同埋之後嘅個黑眼圈係特別犀利嘅。咁所有嘅問題咧，其實都係關一啲血啊同埋即係嗰個帶氧嘅問題，即係嗰個氧氣嘅問題嘅，係啦。咁我而家就話俾大家聽啦。咁點解會黑眼圈嘅形成啦？咁首先咧就係因為咧，咁佢哋就講啦。因為呢個靜脈血管眼部嘅靜脈血管啦，咁個血流速度就比較慢啊，比較緩慢啦。同埋有啲人個眼部皮膚咧個紅血球細胞咧就供氧不足，係啦，即係嗰個氧氣啊供氧不足啦，即係個氧氣唔足夠。有一種咧就係靜脈血管中咧嗰個二氧化碳同埋呢個代謝廢物咧積聚得比較多嘅。咁所以咧形成咗呢個慢性缺氧啦，搞到血液嗰個比較較暗啊，同埋呢一個有滯留啊，即係呢種嘅問題咧都會形成咗呢個黑眼圈嘅色素沉澱啦。其實中醫咧就講呢一種咧係叫做淤血嚟嘅，係啦。咁其實所有嘅黑眼圈都係關一啲可能氧氣係啦，即係血嘅問題啦。咁咧至於青黑色嘅眼圈啦，其實青黑色嘅眼圈咧就係因為佢個血管靜脈嗰個血滯留咗啊，係啦，咁就形成咗呢一個黑眼圈啦，就係青色嗰種啦。咁然而咧茶黑色嗰隻黑眼圈咧，就係因為佢一個黑色素啦，同埋嗰個代謝係啦，即係新陳代謝嗰個即係嗰個代謝不全啦而產生嘅，所以兩種嘅黑眼圈都係唔同嘅。咁所以大家要留意下，究竟自己係邊一種嘅黑眼圈啦？究竟係青色啊，定話係黑色嘅？咁大家要揾下自己究竟係因為乜嘢嘅原因係啦，形成咗呢個黑眼圈嘅？究竟係呢個月經問題啊，定話呢個腎氣虧損啦，又或者呢個荷爾蒙問題嘅？咁如果係呢啲咁嘅問題呢，咁啊最好去睇醫生啦，係啦，或者去用中醫嘅方法嚟去調理啦。咁而自己呢，就用咗個乜嘢嘅方法去解決呢？咁我就係啦，即係我就雙劍合璧啦，係啦，內外我都有做嘅。咁我自己本身自己就飲呢個木耳水啦，係啦，紅棗嘅木耳水啦。咁我覺得飲呢個紅棗木耳水咧係有幾大嘅幫助嘅都係啦。咁我喺個片尾嘅時候，我會擺呢一個紅棗木耳水嗰個點樣整法啊，同埋嘅份量咧喺個片尾嗰度啦。咁同埋咧，我就仲有用咗呢個童顏針嘅方法嘅，係啦，因為我自己就比較中意童顏針啦，因為其實
實大家都見到我好多集都係有講童顏針，咁啊係啦，我就用咗一個童顏針喺個底層嗰度，即係呢啲位置我打過嘅，咁我就覺得個效果都 OK，同埋都幾好，所以我覺得就算你係有黑眼圈啦，都唔好話淨係依賴晒去微整形係啦，即係微整形呢樣嘢，咁你都要去內外調理嘅。咁我哋而家講下頭先我講過嗰兩樣嘢，係啦就可以減淡黑眼圈嘅，一樣就係 Teoso 黑眼圈針啦，另外嗰個就係童顏針啦。咁首先我哋講得 Teoso 黑眼圈針啦，咁佢究竟係乜嘢嚟嘅呢？咁其實呢，佢都係一啲透明質酸嚟嘅啫，咁但係只不過可能你哋打鼻啊同打蘋果肌嗰啲位置啊，咁我個透明質酸嘅嗰個分子呢就唔同嘅，咁同埋佢呢一樣即係呢個黑眼圈針啦，就多咗一樣嘢就係保濕啦，係可以保濕作用嘅。咁啊，佢哋講就話個保濕咧，就可以令到眼底啲皺紋啊，即係淚溝呢啲位啊，有嘅皺紋可以減淡咗佢，因為滋潤咗佢啦，係啦就可以減淡咗嘅。咁同埋有啲人咧，都會攞Teoso 黑眼圈針啦，喺呢啲淚溝嘅位置咧挑起啦，即係挑皮打啦，咁令到嗰個痕咧冇咁深嘅。但係其實咧，大家要知道。呢一個透明質酸咧，並不是可以將你本身有個黑眼圈啦，有嗰樣嘢啦減淡嘅，只不過純粹咧，醫生咧幫你打響嗰個黑眼圈嘅上邊，係啦，等你望落去咧個黑眼圈嘅時候，嗰個即係睇落去好似冇咁深啦，但係其實即係透明質酸就並不是可以減淡咗你本身有嘅黑眼圈喺度嘅，只能係將你響即係呢個位填晒啦，填滿咗佢啦。咁填完咗之後咧，咁你咪可以遮緊啲個黑眼圈咯。佢哋個作用啊，同埋個原理咧都係咁嘅。咁但係大家要小心啦。咁我見過有啲朋友啦，咁打咗啲 Teoso 黑眼圈針啦。咁佢哋嘅呢度咧，好似有兩條腸咁，可能佢哋啲醫生打得唔好啊，又或者可能始終都係透明質酸啦，都係外來嘅嘢嚟支撐住嗰啲皮膚啦。咁我自己咧就對呢個 Teoso 黑眼圈針咧就不大興趣嘅，係啦，因為始終眼底有啲位置都比較薄啦，同埋即係我都擔心一樣嘢，即係我唔係擔心佢會話好硬啊或者唔自然啦，我就唔去擔心佢呢樣嘢，只不過我諗緊，咦佢吸收咗啦，咁透明質酸係會流失噶嘛，同埋會吸收噶嘛，其實佢係 keep 到6個月噶嘛，咁我就好怕當你如果吸收嘅時候啦，會唔會令到嗰個透明質酸咧會有可能一嚿嚿喺個眼底咯？即係你吸收唔會話一次過一劈咁樣吸收晒噶嘛？咁始終佢都會可能呢度吸收啲，嗰度吸收啲，咁我會有一嚿嚿嘅情況即係出現啦。因為我之前可能打過透明質酸有喺某啲位置啦，係啦，即係面頰啊或者各樣啲位置啦，咁我試過，咁我就發現可能啲透明質酸吸收嘅時候，佢唔會話一次過完全話成個位冇晒嘅，咁可能呢度會少啲，嗰度少啲，咁我就擔心係啦，如果 Teoso 嘅時候咧，即係打佢嘅時候，佢都係一樣咁嘅情況，啊呢度會吸收啲，嗰度吸收啲，咁咪會好似有一嚿嚿嘅狀況咯，係啦，咁所以我就冇考慮過 Teoso 黑眼圈針啦，咁我自己咧就用童顏針嘅方法嘅，咁我哋而家講下童顏針嘅方法點樣可以減到呢個黑眼圈啦。咁其實咧佢個原理都係一樣嘅，係啦，佢都唔會將你本身有嘅色素去減淡咗啦，係啦，但係佢咧就可以將你嗰個眼底啊、淚溝啊流失咗嘅骨膠原去增生翻佢嘅。咁大家都知道其實童顏針係增生骨膠原㗎嘛，即係自體增生啦嚇。咁譬如話年紀大啊、衰老嘅時候，大家都會發現個眼底啦，好似鬆咗啊，或者嗰個淚溝個痕好犀利啊。咁本身每個人都可能都會有黑色素。呢一樣嘢啦，喺個身體上邊啦。咁以前後生啲嘅時候啦，咁我個骨膠原可能好豐滿啊，個眼下邊係好脹啊，好豐滿嘅。咁但係隨住呢個歲月嘅時候，咁你流失咗骨膠原啦，咁你咪會將嗰個黑眼圈，即係嗰個位越嚟越薄啊，咁就會嗰個黑眼圈越嚟越浮現啊出嚟啊，即係會越嚟越即係見到個黑眼圈啦。咁所以咧，我就用童顏針呢個方法啦，去打翻厚兩個眼底嘅，即係一樣係用導管啦，唔可以用針打啦，導管去
撩翻個底層，然之後令到佢生翻啲骨膠原出嚟。咁啲骨膠原生咗出嚟之後，就會將個淚溝啊，同埋嗰個有啲紋嗰啲位置啦，其實都會有改善嘅。咁佢嗰個骨膠原厚咗啦，咁亦都可以將嗰個黑色素上邊嗰個位置去遮翻佢，係啦，即係其實佢個原理就係咁樣咯，增生翻啲骨膠原去遮翻嗰個黑眼圈嘅啫。咁所以大家要知清楚。Teoso 黑眼圈針都好啦，同童顏針都好啦，佢哋兩者都唔係可以將你本身有嘅色素減淡嘅，而不過咧就好似用一個方法就係去遮蓋，係啦，即係將啲喺個黑眼圈上邊擺啲嘢去遮住咗去，等佢冇咁深色嘅啫。咁所以大家要係啦，即係聽清楚啦，因為有時可能有啲人誤會啊，問我啊，童顏針係咪可以令到冇咗個黑眼圈啊？咁所以嗰個原理咧就唔係大家咁樣諗嘅，係啦，減淡個黑眼圈嘅。咁如果你真係要令到嗰個黑眼圈淡咗，我又唔想打針喎，咁你即係最好要靠去睇下中醫調理下啦，又或者去煲一啲嘢飲啦，係啦，因為呢一樣嘢裏邊嘅身體調理可以令到眼下邊嘅淤血可能散緊啲啦，係啦，你話散晒有冇可能？即係散緊啲啦。咁因為頭先我都講過啦。即係眼嘅形成黑眼圈形成都因為可能缺氧啊，又或者可能係個淤血啊，即係嗰啲血氣行得唔好，即係都係因為咁樣嚟去導致到黑眼圈嘅。咁最好咧就內外兼備嘅，眼嗰個即係可能面嗰陣咧就用呢個微整形嘅方法啦，但係本身自己嘅身體裏邊咧，我都會建議大家去睇下中醫啊，調理下個身體啊。咁因為有啲人可能係未必中意用微整形嘅方法嘅，但係如果唔想用微整形嘅方法，又想去減淡黑眼圈嘅，睇中醫係一個首選啦。咁但係即係而家可能好多人都冇咁多時間啦，即係。睇中醫你知又要可能排隊啊，又或者煲藥啊，煲藥都要可能成個鐘頭嘅。咁如果你唔想咁麻煩嘅，可以試下呢一個紅棗黑木耳水嘅。咁我自己之前飲過呢個紅棗黑木耳水咧，咁佢嗰個減淡黑眼圈個色素咧，都好有幫助嘅。咁即係大家可以試下啦。咁因為黑木耳嘅功效啦，咁佢有行氣活血啊，同埋呢一個降血脂啊，同埋令到呢個血液循環嘅，係啦。咁所以黑木耳咧係好有幫助㗎，同埋黑木耳佢裏邊咧可以吸收晒你身體裏邊嗰個雜質啦，即係人體嗰個消化系統裏邊有一雜質㗎嘛，咁佢吸收晒你嘅雜質之後咧，咁佢就可以幫你排出去個身體出邊嘅。咁所以大家記住咧，煲呢個水其實好簡單嘅，就呢個水大約10零分鐘，係啦，滾一滾咧，咁我就可以飲㗎啦。咁但係記住飲呢個水之餘咧，食晒所有嘅黑木耳。今集時間就差唔多啦，咁我希望喺呢一集裏邊可以幫到一啲有黑眼圈煩惱嘅朋友啦。咁同埋大家又可以知道究竟呢個Teoso 黑眼圈針啊，同埋童顏針啊，點樣嘅原理去減淡呢個黑眼圈啦。咁未訂閱我哋呢個 channel 嘅朋友，記住快啲訂閱啦，同埋記住快啲去煲呢個紅棗木耳水飲。拜拜。